好，咁機電署各位同事大家好啦。咁我哋係一般法例部嘅同事，咁我哋係專責呢個 Digital Logbook Team 嘅一 team 人啦。咁我係 EGL 43嘅 mentor。咁另外我亦都陣間會有一啲我其他嘅同事咧會介紹我哋嘅 Digital Logbook 嘅 system 啦，同埋係一個叫做 LICAS，即係升降機及自動梯嘅照片嘅狀況分析嘅系統嘅。係啦，咁都多謝晒咁多位同事今日參與我哋呢一個咁嘅 sharing。其實我哋 Digital Logbook 自從喺2022年推出之後咧，咁其實呢3年間其實我哋都一路係develop 緊一啲新嘅 function，去 enhance 個 system 咧，令到佢可以更加幫助到大家去管理你嘅升降機同埋自動梯嘅。係咁，所以嚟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 sharing 啦。咁我哋首先我哋會做翻少少溫故知新，講翻我哋 Digital Logbook 嘅一啲運用嘅流程，去幫一啲可能比較新嘅同事都可以熟習翻 Digital Logbook 嘅一啲基本操作係點啦。咁之後咧，咁我哋嘅同事咧，亦都會再仔細啲咁樣去講翻我哋一啲新嘅 function，加咗落去 Digital Logbook 度，教翻大家點樣去用呢啲新 function 去幫助大家更加好咁管理你嘅升降機同埋自動梯嘅。好啦，咁嚟緊嘅時間咧，咁首先我哋會講解翻Digital Logbook 呢個 system 嘅 existing 個運作同埋佢嘅新 function。咁我就交時間俾我哋嘅 project officer 阿 Frank 去介紹嘅。係，唔該晒阿 Frank。好，唔該 Manda。咁我嚟緊咧就係介紹下，主要介紹下個 web portal 嘅我 Digital Book 嘅，因為其實大家同事咧都應該如果有 account 嘅都會登入過啦，同埋通常都會用到 web portal 咧去睇個成個 logbook 嘅狀況嘅。咁我嚟緊咧就會主要都好似頭先阿 Manta 所講啦，同大家溫故知新下，溫故啦，就係睇翻 basically 啲嘅操作啦，同埋頭先所講話啊，我哋優化咗好多唔同嘅 function，我都會 detail 嚟同大家講下嘅。咁我會用一個UAT，即係一啲測試場地嘅一個Digital Book 嘅測試場地咧，去 show 俾大家睇嘅。咁所以有見及此，呢個係一個我哋 RP 或者 RP representative 嘅一個 account，咁係一個 UAT 嘅形式。咁大家就會見到一啲我哋叫做一個 demo 嘅 account 俾大家望一望。咁當入到我哋 Digital Book 嘅 Web Portal 咧，大家都見到啊，呢個一個版面就係個 dashboard 啦。咁個 dashboard 咧，其實之前如果大家係舊底一直由一開始 launch 到而家嘅用戶嘅話咧，就發現啊，呢2個月好似有啲唔同咗喎，多咗啲嘢喎。咁係嘅，係多咗好多唔同嘢嘅。咁包括成個界面個 dashboard 嘅地圖啦、啲顏色啦。同埋隔離啲 graph 咧都唔同咗。咁入邊有啲咩咧？咁我而家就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其實都有啲平均嘅每月嘅壞機率或者困人率、事故率、可用率或者機齡嘅 detail 喺入邊嘅。咁呢個頭先所講 UAT 場，咁我哋都 develop 緊另一個啲綜合指數。咁之後就如果就會 deploy 去一個 production 場，仲會同大家再 detail 嚟講啦。咁其實好清楚咁，其實已經有顏色去分辨翻啊邊啲位咧嘅每月壞機率究竟係個分佈點樣啦，又可以 detail 咁樣撳翻唔同區嘅數目啊，有幾多部壞機喺呢個月壞個機啊，邊啲係嚴重啲啊咁樣嘅。咁右手邊其實仲有個 line chart 咧，咁就係見到啊唔同月份嘅分佈，同埋下邊仲有啲availability 嘅分佈啦。咁右上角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本身呢個組織究竟有幾多部 lift 或者梯咧，幾多個壞機嘅次數咧，幾多個困人次數喺呢個所選嘅時間內咧，咁仲有好多唔同嘅數字，其實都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嘅。咁呢啲其實呢啲 graph 咧，其實可以放大縮細啦，又可以做到唔同嘅效果嘅。咁唔同嘅效果其實係可以俾你去 custom 埋翻嘅時候咧，就可以其實 custom 埋完，例如啊，我唔中意睇壞機率喎，我中意睇個分佈啊，可能堆疊棒形圖個堆疊棒形圖嘅樣喎咁樣，咁嘅時候咧，其實我中意呢個 template 靚啲嘅，咁其實都可以 save 翻啊，我想做呢個係一個新嘅 template B 咁樣。
就做一個預設主頁，咁就可以 custom 埋翻你本身個 dashboard，究竟想一開始個樣係點樣？咁加上如果你係一啲 admin 嘅話咧，其實仲可以設翻個主頁啦，同埋咧去 save 翻啦。頭先仲可以set 翻其他同事都一齊去睇翻呢版，做一個 template 咁樣。咁呢啲都可以幫你容易啲管理翻啦，或者 synchronize 翻俾唔同同事去睇翻同一個 template，咁就容易啲去睇到你哋想customize 睇到嘅數字啦。咁加上有啲好多唔同 filtering 嘅 function 啦，可能睇翻就係升降機或者自動梯，或者睇翻某啲承辦商嘅表現，咁其實都可以喺度一目了然嘅。咁講完個 dashboard 啦，咁 dashboard 之後咧就都係我哋重中之重個日誌列表啦。咁其實日誌列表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可以用到。就咁 click 入去個日誌列表咧，其實就見到啊好多唔同嘅 logbook 啦。咁 logbook 入邊咧其實咁多 logbook 點揀啊？其實有個進階篩選嘅。咁個進階篩選咧可以揾到好多唔同你想查閱或者一啲 specific 嘅 requirement 嘅一啲filtering 嘅 function 啦，包括啊啟用咗未啊，未啟用啊，或者啊幾時啟用嘅，有冇恢復到操作嘅，咁或者邊間承辦商嘅，或者甚至乎啊我想睇某個升降機某啲規格。某啲可能有配件嘅，咁又可以 filter 翻啦。其實就睇翻升降機，如果自動梯有某啲規格你想睇嘅，咁又可以 filter 翻。咁嗰啲 logbook 就會 filter 翻出嚟俾你可以去試咧啦。或者某啲 location ID 啊咁樣，咁都可以打翻落去。咁你見呢個有個 slide 嘅，咁有咩用咧？其實你一個 Excel 表，如果可能你有一個 list of 一個logbook 嘅 location ID，咁你可以一次過喺個 Excel copy and paste 落呢個地點編號嘅位，咁一次過 paste 晒咧，可能你有100部咁樣，咁 paste 晒落去咧，咁你就可以淨係 filter 落100部嘅 logbook 出嚟啦，咁就可以方便到大家去做一啲篩選啦。咁加上其實有啲匯出制啦，咁個匯出制就係可以匯出翻一啲 Excel 表，咁就可以 show 翻俾大家睇下佢唔同型號、唔同規格同埋頭先大家所見到嘅資料啦。咁另外其實仲有個更多動作嘅，咁我一路用開嘅用戶可能都見到其實啊個日誌管理個行巴其實少咗啲嘢喎，其實原來少嗰扎嘢咧都入晒落呢個更多動作度嘅。咁包括有啲咩咧？就係有啲更換 RC 啦、邀請 RP 傳咗日誌同埋移交日誌嘅。咁更換 RC 嘅 function 就係顧名思義啦，其實當一啲你有啲場可能需要更換到唔同 RC 嘅，咁其實有幾個方法可以做到更換 RC 呢個效果嘅，即係轉保養箱啦。咁第一個方法就係個保養箱好乖地喺佢自己嘅 web portal 直接去移交一個日誌落去第二個嘅即係嚟緊接手嘅保養承辦商嗰度。但係通常有時嗰啲RC 都未必得閒或者冇咁聽話嘅，咁所以有見及此咧，都有一個 for RP 或者 RP representative 嘅一個 function 就叫更換 RC 啦。咁當試咧翻可能例如呢個健康院嚟緊要更換 RC 喎，咁就可以試咧翻幾時啊？由 A 轉 B 轉去幾時啊？咁就可以揀翻啦。揀完之後咧，套用完咧。就可以根據你嗰個 select 嘅 timeline 咧去做更換呢個 RC 嘅動作。咁新個 RC 咧，其實都有個係接管日誌嘅 function 嘅。咁佢喺接管日誌 select 翻要接管嘅日誌，即係你更換咗俾佢嘅日誌咧，咁佢就可以睇到一個新嘅 logbook 啦。咁仲有一啲之前大家都可能少啲用嘅，不過都講一講就係邀請 RP 傳出日誌同移交日誌啦。咁移交日誌其實我哋主要都係 for 一啲物管啊，或者即係會有機會可能轉唔同 RP 或者 RP representative 嘅一啲公司咧，會轉手嘅時候用嘅。咁可能你哋就會少啲。咁仲有邀請 RP 傳咗日誌就係俾一啲唔同 role 嘅 RP 去用啦。咁其實你都可能少啲用嘅。detail 嘅時候咧，detail 嘅
做法啊等等嘅 step 咧，其實我哋都有相關嘅 menu 可以會有提供喺啲網站度可以自由 download 嘅，或者用戶指南嗰度咧，其實都可以直接去 download 嘅。好，咁之後咧就講到啊，當 click 咗入去可能其中一部個診所或者其中一部機嘅時候，會見到啲咩咧？就係見到啊typically 有佢嘅概覽啦，啲一般資料啦，佢嘅LE 編號啊，中證監每日期啊等等嘅資料。咁仲有究竟有啲咩承辦商係可以睇到啊，或者 RP 或者 RP 做嘅 representative 可以睇到嘅咧？咁或者係規格啊，究竟呢部機嘅規格係如何啊？嗰啲 model 啊等等，仲有保養嘅資料啦。咁而保養資料呢啲其實就要相關嘅 R 書去填翻先，大家先可以見到嘅。仲有個工程嘅詳情，咁工程詳情咧，其實就係重中之重嘅入邊嘅保養記錄啦，保養或維修記錄啦。咁其實就可以睇翻啊，原來啲保養維修記錄嘅 detail，究竟咩 pass 係做過嘢，咁做過啲咩，咁邊個知識過。咁要提一提嘅就係頭先你見大家見到呢啲保養記錄咧，其實有啲紅色 highlight 咗同埋冇 highlight 嘅。紅色 highlight 嘅意思咧就係一啲未知識嘅一啲工作嘅記錄。咁當知識咗嘅時候咧，就會搣走咗個紅色 highlight，就代表已經知識咗啦。咁所以就呢度就多咗一個知識人。咁但係咧，最近我哋都多咗個 function 咧，就叫一個回覆嘅日誌。咁只要喺個知識個日誌內容咧，頭先有個箭嘴撳一撳咧，就見到一個回覆日誌內容嘅 function。咁呢個回覆日誌內容嘅 function 就係可以俾大家去無需叫做知識嘅內容底下去到回覆，可能留啲一啲備註啊。可能加啲相啊，或者相關嘅檔案啊入去，咁就可以回覆到啦。咁但係回覆就唔當係知識嘅，咁所以咧，當提交完咧，個紅色框框仲會繼續喺度嘅。咁除非你真係知識咗，咁個紅色框框咧就會冇咗㗎啦。咁回覆人同知識人咧都會喺度見到嘅。咁同一個 account 又可以回覆又可以知識嘅，不過都係做到一次嘅啫。咁不過你唔同同事都可以繼續知識同回覆嘅，咁就等大家可以有個 flexibility 可以啊，有其他同事都想參與啊，見到有啲問題喎，或者有啲嘢啊讚下個 RC 啊做得幾好喎，咁都可以喺度回覆或者知識嘅。咁呢度都其實有個匯出掣啦，咁就可以匯出翻 individually 嗰部機嘅一啲 detail。咁而佢個形式係一個 PDF 嘅形式，就令到大家個樣就類似即係有個全面啲係 for 呢個 individual 嘅機啦，就加埋佢入邊有嘅圖片。即係如果個工程詳情入邊咧有 attach 一啲圖片咧，都會喺埋呢個匯出日誌入邊會見到嘅。咁呢個就係日誌列表入邊嘅有嘅嘢啦。咁之後咧就有就有一個 function 就管理日誌標籤。咁因為咧其實就見到有啲RP 或者 RP representative 咧就講話有啲 tag 我想加落去喎，就可以 apply 落唔同嘅 list 度喎。例如有啲我測試嘅場地喎，咁可以 test 加個 test 就加唔同地點落去。咁呢啲都係 additional 嘅 function 俾大家可以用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叫近期工程記錄啦。咁近期工程記錄咧，其實就係講緊用時間去順序排到最 update 做嘅工程記錄咧，就排最高，就方便大家去知識或者回覆相關嘅日子啦嘅記錄。咁入邊都係有翻頭先見到嘅 detail。咁呢個就唔限於一本 notebook 嘅，就係你個 account 管理底下嘅所有 notebook 咧，都可以喺呢個近期工程記錄度見到嘅。咁呢度都有一個匯出掣啦，就可以匯出翻相關嘅日子嘅記錄。咁匯出完之後就可以 for 你進一步嘅 sorting 啦。因為其實呢度咧其實都有啲特別嘅 sorting
嘅進階嘅一啲 filtering function 嘅。例如啊，你想睇翻佢備註打咗啲乜啊，相關有啲咩部件啊，工作嘅類別啊，工作嘅內容啊，有冇恢復操作啊等等嘅資料咧，都可以去睇到嘅。或者係一啲甚至乎啊，究竟上傳呢個工作距離完成時間，即係其實佢back day 幾耐先去upload 呢個 job record 咧？咁都可以索翻出嚟嘅，咁俾大家去方便去睇翻啦。咁同頭先一樣，都係回覆同埋去知識啦。咁呢個可以去批量咁樣知識嘅，咁就可以知識已算嘅工作啦。咁就可以俾大家方便大家一次過知識晒啦。咁其他嗰啲 filter function 都可以慢慢去睇翻啦。其實就可以 filter 翻你想要嘅嘢啦。咁應該全部嘢都包晒㗎啦。好，咁之後就係講頭先講接本日誌啊，接本日誌就係其實大家應該都少啲用嘅，咁就係話可能另一個 RP 同一個role 嘅 RP 移交咗啲日誌俾你哋嘅時候就用到。咁之後就係帳戶管理啦。咁帳戶管理就係開，即係你其實呢個係一個 organisation account 入邊嘅其中一個 admin 嘅角色啦。咁其實如果你係 admin 嘅角色，就有一個帳戶管理嘅 function 喺入邊，就可以新增翻呢啲 admin 嘅唔同嘅角色俾同事。咁 admin 嘅角色咧，其實就可以睇晒全部嘅機啦。咁如果RP officer 嘅角色咧，其實就可以入唔同嘅組別，入咗唔同組別嘅時候咧，就可以 restrict 翻佢。相關同事可以睇到嘅唔同嘅區嘅機，例如啊 A 區就 A 同事係 A 區嘅負責喎，咁就睇翻 A 區嘅嘢；B 同事係 B 區咁樣，如此類推，咁就可以有個 hierarchy，有個唔同嘅區嘅 management 啦。好，咁之後就係講講 API 管，其實 API 管理就係其實可以令到做一個橋梁啦，喺 IT 嘅個角度上咧，去啜翻一啲digital book 嘅 data 去出嚟。咁因為其實就係放唔同，可能有其他唔同 RP 係有佢自己本身個BMS system 嘅，咁佢可能想 show 一啲嘢出嚟啦，咁樣咁就可以用呢個 API 嘅管理去啜翻一啲料出嚟啦。咁之後最後就係有個信息中心，咁呢個啷啷仔咧，其實有見到有個信息中心嘅。咁個信息中心咧，其實主要就係講翻啊，究竟有啲咩工程相關嘅信息啊，其實可以篩選翻啊，有啲可以法例要求，有啲可能實務守則啊，或者日誌嘅運作，或者日誌嘅管理。咁我哋最新 update 咧，其實就係一個 update，就係講緊如果喺30日內某啲機可能多過一次 breakdown 嘅時候咧。其實就都會有啲 notification 去彈出嚟，去提示翻你管理下嘅機咧嘅某個 location ID，其實又會有個breakdown 多過一次喎，喺30日內，咁就可以去 notify 下啦，咁樣。咁呢啲 function 都係幫助到你哋去管理好大家轄下嘅機啦，或者去留意翻佢哋嘅日常嘅操作嘅情況。咁仲有一啲系統嘅信息都可以睇一次過睇晒嘅。咁呢度嘅 web portal 大致上咧就update 嘅 function 或者for RP 嘅 function 係咁多啦。咁我另外咧都會講一講咧，其實 for RC。其實 for RC 咧，即係承辦商咧，其實喺我哋都有不斷去優化承辦商入邊嘅 web portal，其實可能有啲特別嘅用途嘅一啲 function 嘅，包括啊，因為其實之前咧我哋都聽過好多可能見到入邊嘅規格可能有啲 update 喎，咁好似有啲可能佢之前嗰啲表格入到嚟我哋系統度。未必係 update，咁所以我哋本身個系統咧就有一啲叫做未 update 嘅資料喺度。咁有見及此咧，佢有啲可能更加 latest 嘅資料咧，佢想 update 翻我哋咧，其實佢就有個更新規格喺度。咁就可以試咧翻唔同嘅地，可能例如壓定速度，
改咗嘅，咁1.5咁樣，可能由一變咗1.5，或者相關嘅配置可能轉咗喎咁樣，或者有啲停層嘅地方又轉咗喎咁樣，咁都可以喺度去試寫翻啦，去交翻俾我哋，去俾唔同同事去審核嘅。咁佢一撳確定嘅時候咧，就會傳送到相關嘅資料俾我哋同事啦，去做進一步審批嘅。咁所以有見及此，如果你哋去見到有啲基本嘅規格啊等等嘅資料咧，係有啲覺得唔對嘅情況咧，就可以聯絡翻相關嘅 RC，咁就叫佢去做呢個規格嘅更新咁嘅申請，咁就我哋相關嘅同事就會 follow up 噶啦。咁而相關嘅 RC 咧，呢個係一個 RC 嘅 account 啦，講聲，即係承辦商嘅 account 啦，唔係 RP 或者 RP representative 嘅 account。咁就呢個有呢個更新規格嘅資料。咁頭先所講如果有啲規格更新撳完之後咧，其實就要有啲補充嘅資料去 attach 翻嘅，例如頭先所講轉咗1.5啦。咁其實佢都要 attach 一啲可能例如 T&E 嘅 report，或者一啲 RE 去 endorse 咗嘅一啲檢驗報告或者證明書咧，先可以即係叫做有個proof 啦，咁喺度去令我哋有啲evidence 啦，去 support 翻，去更改呢啲內部嘅資料嘅。咁所以其實當佢入嘅時候就提佢哋記住attach 翻相關嘅資料啦。咁另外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update 嘅 function 咧，叫表格管理。咁表格管理咧，其實就係我哋可以 full digital logbook 去，我哋 RC 其實可以 full digital logbook 呢個 system 咧，去 preview 定一啲form 嘅 submission，之後再 full 呢一個 WBRS 去 submit 嘅。咁可以 submit 嘅表格咧，就包括 LE2、LE3、LE10同埋 LE27。咁佢內click 到入去咧，其實都係 RC 填翻相關嘅資料啦，之後就可以做一個再填完晒之後咧，就可以提交至 WBRS 嘅。咁其他 form 都係咁樣，咁就可以當佢填完咧，就去到唔同 status 咧，就見到有啲咩成功提交咗啊，有啲咩係待簽署啊等等嘅 status。咁呢啲都係方便到大家啦。咁因為大家都電子化所有嘅表格嘅時候咧，咁呢個我哋 digital book 都唔會怠慢，就會配合埋呢啲 function 嘅時候咧，就方便到各個 user 費事填咁多嘢啦，直接 prefill 定再去 WBRS 嗰度去提交相關嘅資料。好，咁所以 RC 嘅即係可能大家管理下嘅 RC 咧，咁都有呢啲 update 啦。咁等大家都知道嘅時候咧，咁可以當管理你哋嘅 RC 嘅時候咧，咁都可以知道佢可以有呢啲 function 去做到，包括呢啲 update 嘅規格，或者係用到呢啲表格嘅管理啦，喺 full digital book 嗰度。咁我今日for digital book 嘅 issue 咧都差唔多啦，咁就下一個環節咧就講一講，交俾 Likas 嘅 team 去講一講個AI 去睇啲相嘅一個 system 啦。唔該晒。好，大家好，我係UGL22Isaac 啊，咁啊唔該晒阿 Frank 同阿 Manta 嗰個關於 Digital Notebook 嘅講解啦。咁而家首先開一開個，而家首先開一開個 PowerPoint，咁俾一個 overview 大家睇一睇呢個升降機及自動梯狀況分析系統先。咁首先今日會，因為大家同事都 GLD 以外嘅同事啦，都未必係好清楚 Likas 係咩回事啦，都係可能係第一次聽嘅。咁其實 Likas 咧一路都喺背後運作緊啦，由上年11月開始就分析翻我哋收到嘅
相片啦，咁就睇翻個升降機及自動梯部件嘅狀況嘅。咁首先個 overview 可能俾大家望一望，就係我哋其實一路個 data source 都有唔同嘅渠道收集一啲相翻嚟啦，就包括我哋嘅幫辦同事現場喺一啲機房度影翻嚟嘅相啦，咁之後會 upload 翻上我哋嘅 Linkers 度啦，咁又或者係 ePlatform 啦，咁 ePlatform 嘅相其實係嚟自一啲RE 去做完年檢嘅時候啦，咁啊將一啲升降機部件嘅相去經 ePlatform 就再交俾我哋嘅。咁當然亦都有啲 digital logbook 嘅相啦，咁主要係一啲 worker 即係 out up 去影完相咁就去 upload 嘅。咁當然亦都有其他 system，咁就呢度唔特別詳細講啦。咁呢啲相如果 upload 完之後咧，就會經過個 data hub 啦，就再抌入嚟我哋 Lakers 嗰度做分析嘅。咁我哋有唔同嘅 AI model 啦，去將嗰一啲相就進行分類啦，亦都有一啲 defect 嘅 AI model 就根據嗰個defect 嘅狀況去進行分析嘅。咁當呢啲分析結果去分析完之後咧，就會經過 digital logbook 咧就發送翻俾 upload 相嘅 user 啦。咁而一啲 user 咧亦都可以收到結果之後咧，就再俾翻 feedback 我哋去做一個 retraining 嘅。咁我哋個 Lakers 當然都有啲 UI 啊、dashboard 啊，去睇翻嗰個 distribution 係點樣樣啦。咁左手邊 data preparation 嗰度其實都係俾翻大家一個少少嘅資訊，即係我哋當初做呢個 AI models 嘅時候一啲處理嘅手法嘅，有一啲 data augmentation 啊，即係將張相左反右反啊，一啲 exposure 啊、飽和度啊嗰啲就去再 tune 啦。咁亦都係喺一個叫做 image annotation 嗰度做一啲功夫啦，做一啲 labeling 啦。咁主要嚟講，我哋其實喺一個圖像上邊嘅分析咧，都係 develop on 一個叫做 YOLO 嘅 models 嘅。咁develop 嘅過程之中咧，亦都需要用到大量嘅相片啦。咁呢啲相片就會決定我哋日後個 models 嘅精準度。咁而嗰個困難就在於，其實我哋未必有咁多一啲咁嘅相啦。咁所以我哋都用到一個 generative AI 嘅技術去將一啲相去發大去嘅個 database。咁呢度其實都係一個 overview，即係俾大家知道，即係我哋嗰個workflow 係點樣樣啦。咁喺AI 分析完啲相嘅時候，我哋就會經過啲 digital logbook 發送一個 notification 俾個 user 啦。咁個 user 其實可以選擇同意或者唔同意嗰個分析結果嘅。咁當佢唔同意嘅時候啦，亦都可以係話翻俾佢知佢係點樣唔同意法啦。咁我哋嘅同事收到之後，亦都可以去做翻一個 retraining，去不斷提升我哋個 AI model 嘅準程度。咁如果同意嘅時候咧，亦都係可以喺一個時段內做翻一個corrective maintenance 啦。咁就去再話翻俾佢知，我已經執咗啦。咁我哋亦都後續會再安排一啲係巡查。咁呢度純粹都係講一講我哋針對唔同相入嚟嘅渠道咧，其實都係針對緊唔同嘅持份者去做一個規管嘅。咁頭先啱啱都提到少少，就係 ePlatform 其實係關於一啲 RE upload 連檢相嘅地方啦，去話翻俾佢知佢嗰個升降機嘅狀況啦。咁而 digital logbook 咧，其實係主要由 RW 咧去做 maintenance 嘅時候咧，做完去 upload 俾我哋嘅。咁而另外嗰兩個 system 咧，就最主要都係 for 一啲inspector 去做完 inspection 嘅時候咧，就去再交翻上 Lakers 度。咁其實都係睇翻 RC 嘅 performance。咁呢度就 show 俾大家睇下，其實我哋係有
Linux 有兩個主要 function 啦，一個就係做一個 classification 啦。咁我哋其實係現階段咧就 develop 咗12個AI models 啦，去將唔同嘅升降機部件進行分類嘅。咁亦都develop 咗8個 AI models 啦，去分析 defects 嘅。咁就係藍嘅 defects 啦，同埋BigPack 嘅 defects 咧，就各有4個 models 嘅。咁包括藍就有生鏽啊、紅粉啊、過多藍屎油漬啊，或者係過多嘅爆脂啊、磨損咁樣啦。咁而 BigPack 嗰方面咧就有一啲 crack 啊、excessive wear 啊、burn mark 啊，同埋exposed rivet head 咁樣嘅。咁喺我哋嗰個 user interface 嗰方面咧，就睇到其實好似而家幅相裏邊見到咁樣啦，都會有一啲框框去 highlight 翻，即係個 AI model 認為有問題嘅地方啦。咁而下邊亦都有個 labeling，即係話翻個 defects 係乜嘢啊，個嚴重程度係乜嘢啊咁樣嘅。咁當嗰個系統完成咗個分析之後啦，就會經過嗰個 Digital Notebook 嘅界面咧，就向翻個 user 去講翻嗰個分析結果係點樣樣，去提醒個 user 去做一個即係跟進嘅。咁而嗰個 user 啦，亦都可以透過啲 Dialog Book 好簡單咁話翻俾我哋聽，佢係同意定唔同意 AI 個分析結果啦。咁如果唔同意嘅話，亦都係可以選擇翻，即係佢哋認為嗰幅相嗰個問題喺邊度。咁亦都有個 text box 去話翻俾佢知，佢覺得即係嗰個部件嘅狀況係點樣樣嘅。咁呢個純粹係嗰個即係唔係手機啦，係 web 睇到界面。咁亦都講一講啦。Digital Notebook feedback 個 handling 咧，就係當個 user 有 feedback 嘅時候咧，咁就有兩個用途啦。第一就係跟進嗰部機後續會點樣處理啦。咁第二就係會將個回收即係 feed 翻入去做一個 retraining 咧，不斷提升嗰個 AI model 嘅準程度啦。咁亦都係可以選擇同意定唔同意啦。咁呢度係一個叫做後加嘅 function 啦。係可以喺個 sorry 喺個 Linux 裏邊咧就去做翻個 export。咁喺個 Excel 裏邊咧就容易跟進翻，即係有冇話一啲 RE 係做年檢嘅時候零舍多，即係一啲有問題嘅相咁樣嘅。咁 retraining 啦，咁係不斷咁樣持續提升嘅準程度啦。即係當個準程度一降低嘅時候咧，即係多一啲 feedback 係話唔同意個 result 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根據嗰一啲 result 去做翻一個 retraining。咁呢一度其實係想 show 一 show，就係話當如果個 user 或者我哋自己同事都唔同意個 AI 分析結果嘅時候，例如有一啲 defect 佢 identify 唔到啦，咁我哋其實都可以有一啲 tools 咧喺幅相嗰度框翻佢出嚟啦，即係其實係做翻一個 annotation。咁框完之後咧，就去再選擇嗰個嚴重程度啦，有3個程度，即係低、中、高啦。咁就話翻俾個系統聽，就 save 翻就翻呢個個案，即係儲存翻嗰個正確嘅資料咁樣嘅。咁亦都可以即係 confirm 同埋同意，亦都唔同意，亦都可以唔同意，即係digital notebook user 翻嚟嗰個 feedback 嘅。咁最後啦，呢度其實係一個簡單嘅 UI 俾大家睇下。我哋其實喺個 Linux 裏邊都會有啲 dashboard 去睇翻嗰個分佈係點樣樣啦。咁嚟緊我哋就會做翻一個 demo 俾大家睇下。係咁
咁我而家我就開始分享首先分享翻我哋 Leakers 嘅網站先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Leakers 個 dashboard 啦。你會可能見到佢近6個月啦，有啲咩 defect identify 到啊，呢邊係 root 啊，呢邊係 breakpack 啊，跟住下邊又會認到邊啲 component 係 from 邊啲 source 啊。咁嗰個 image 唔係個 defect 嘅分佈啦，我哋就會可以 show by map 啊，同埋 show by 一啲趨勢咁樣嘅，可能每個月咁樣睇啦。然後下邊我哋就會有啲數字啦，話翻俾大家話翻俾我哋 admin 知道，我係有機會低過80%，我哋就可能要行嗰個 retraining 嘅機制咁樣嘅。咁呢度就有啲 status 關於我哋 image 嘅有啲咩要處理啊，同埋我哋而家呢度呢度咧就會話呢度呢個 user 就冇嘢要處理嘅。咁之後啦，就我哋有個 search 嘅功能嘅。咁 search 入邊咧，基本上就可以啦，by location 啦，地址啦，一啲maintenance RC 啊，或者 installation 嘅 RC 咁樣啦，district 啊，machine type 啊，或者係邊啲製造商啊，upload 嘅時間啊，digital logbook 有冇 feedback 翻嚟啊，咁樣都得嘅。咁舉個例啦，可能我哋想揾下個 source 係 digital logbook 嘅，然後咧佢係有 defect 嘅，然後係7月份之內咧，咁我哋就可以咁樣 search 下。係。咁之後你仲可以入去睇下啦，再係 export 咧就可以有翻頭先講話可以嗰個好詳細嘅 Excel，係咁你就可以睇埋，咁就可以睇翻入面有啲咩。有埋 spec 喺入邊添嘅，咁當然啦，有個 column 就係講話 image analysis 啊，咁佢就會睇翻究竟AI 認咗啲咩啊，跟住 digital logbook user 可能會 feedback 咗啲咩啊咁樣嘅，咁我哋都可以容易啲用呢個 Excel 嘅 view 去睇嘅。咁當然啦，我哋可以喺呢度 image 都入去睇啦，或者可能撳入去睇，就見到有啲 label 框住咗呢啲 defect 嘅位啦，然後跟住咧就我哋可以去揀feedback 翻張相咁樣嘅。咁 feedback 咧就其實係話，如果你唔同呢張相嘅 AI result，你就撳 feedback 咧，你就會俾翻我哋入翻去 retraining 個機制啦。咁 export 咧就係話可以 send 出去俾經過 digital logbook 俾 upload 嗰個upload 嘅 user 嘅。咁佢知道翻我哋 AI result 係認到你有問題啊，你可能要有 feedback，又或者有相繼嘅跟進入去。咁之後我哋就當晚都可以自己係喺度自己 upload 啦，manual upload 啦，咁入翻 location ID 就可以。跟住我哋都會有個 mapping table 啦，就係講翻話翻到嚟有 feedback 嘅相啊，咁我哋會有咩同事去 follow up 咧？我哋都會有一啲 mapping 去做嘅啦。跟住就 training，呢個係 model 嘅 training 啦。咁我哋頭先有提過有個 retraining 嘅機制嘅。咁當一啲 mark 咗做incorrect 或者 correct 嘅相咧，我哋就會儲埋咗一堆啦。跟住我就可能我哋而家想係揀話係 defect 嘅 breakpack 嘅 cracks，我想因為佢做個 result 唔係幾好，咁我想再去 retrain 佢啦。咁我就可以揀係邊個 model，基於邊個 model 去再 train 啦。咁睇一個咧，其實係就係講話我哋由 launch 之前咧，launch 嗰下第一個 model 嚟嘅。咁之後我哋都 train 有一個新嘅 model 咧，係 for breakpack 嘅 crack 啦。咁我哋可以基於新個 model 去再做 training，咁就可以 start 嘅啦。咁 train 完之後咧，佢就可以喺呢個 section 度揀翻啦。咁其實我哋可能defect 嘅 big crash 咧，咁有其實3個，咁我哋都可以揀翻邊一個去 apply 咁樣。因為 train 完之後咧，我哋可能要 mon 一段時間，覺得佢唔準嘅話咧，我就可能要 roll back 咗之後，再有啲新嘅相再擺翻落去再做 retraining 咁樣。跟住就係基本嘅 manage user，就係有啲咩同事可以入嚟呢個 system 嘅 function。咁 Leakers 嘅 demo 就係咁多啦。咁交翻俾係 Manta 係咯。好啊，好啊，咁唔該晒咁多位同事，即係頭先都用心咁樣去聽我哋個 sharing 啦。咁我哋 Digital Logbook 同埋 Leakers 方面嘅 sharing 咧，就差唔多咁多噶啦。咁嚟緊嘅時間咧，咁我哋都歡迎大家啦喺我哋個聊天室嗰度啦，咁樣去打返一啲可能你哋對 Digital Logbook 或者 Leakers 有嘅一啲問題咁樣。咁我哋見到嗰啲問題咧，咁我哋都會盡量去回答返嘅。係啦，唔該晒大家。
嗱，咁暫時即係可能大家都諗緊仲有啲咩問題問嗰陣咧，可能我都同大家分享多少少關於 Digital Logbook 嗰個 usage 嘅一啲資訊啦。咁其實 Digital Logbook 我哋都講到話，我哋由2022年推出到依家都有3年嘅時間。其實咧，即係都嗰個 usage rates 咧，其實都一路係上升緊。其實到呢一刻為止啦，即係2025年7月，其實我哋見到已經有超過66000部 lift 或者 escalator 咧，其實已經採用咗 Digital Logbook 㗎啦。咁其實都佔我哋全香港嘅大約80%嘅 lift 同 escalator 都已經採用咗 Digital Logbook 啦。咁其實呢一個數字咧，都幾 significant 嘅，即係講緊話其實大家都已經有一啲 hands-on experience 去用啦。咁除咗你哋有 hands-on experience 之外咧，其實即係絕大部分嘅呢啲 workers 咧，其實都已經係有用過 Digital Logbook 呢個系統㗎啦。即係其實咧，我哋都即係見到有個契機係即係嚟緊咧，我哋其實係可以將 Digital Logbook 係全面咁樣推行。換言之，就係講緊話啊，到時我哋Digital Logbook 就會成為唯一嘅一個logbook 嘅法定表格，而紙本 logbook 咧，其實我哋嚟緊有機會可能就會同一時間咧就會廢除咗佢㗎啦。係啦，咁當然呢一個咁嘅 timeline 咧，其實我哋都仲討論緊嘅。即係，但係我哋都即係預計啦，去到今年年底嗰陣咧，我哋就會即係推出一張 circular，就會同大家公佈翻我哋幾時會正式取消紙本嘅工作日誌，然後就全面咁樣用數碼工作日誌咯。咁就即係都大家就可以期待下我哋嚟緊出嘅一份 circular 啦。係咁事不宜遲，我都見到大家都有一啲問題問我哋嘅。係啦，咁第一條問題咧就是否需要簽到？係啦，咁我 assume 呢個問題係問緊關於 digital logbook 啦。咁啲定係亦都可嗱，我當係 digital logbook 嘅簽到嘅問題先。咁我好 general 咁樣答翻啦。咁我哋 digital logbook 咧，其實都鼓勵翻負責人用緊呢個 digital logbook 嗰陣咧，係可以即係睇完個 job record 之後咧，係可以知悉翻我嘅工作記錄，或者係回覆用頭先我哋話有個新 function 去回覆翻個工作記錄嘅，係啦。咁至於你話嗱，呢個係我當係講緊簽到 digital logbook 啦。但係如果你係純粹講緊話呢一個咁嘅 seminar 要唔要簽到咧，其實我哋係會睇翻頭先有邊啲與會者咁樣，咁然後我哋會只係記錄翻有邊個與會者，然後就會即係咁就會當係一個簽到嘅一個 function 已經即係完成咗㗎啦。咁第二條好啊。咁第二條問題咧，我見到咧就係講緊啊，有冇啲即係 for digital book upload 啲相啊，或者圖嘅時候咧，咁其實有冇啲咩 limitation 啦？即係包括係有幾個即係數量啦、size 啦或者 resolution。咁其實有兩個層面嘅，有可以 upload 相咧嘅 user 有兩 type。第一 type 咧就係啲RC 下邊嘅。RW、RE 等等，或者 GW 啦，咁佢哋其實咧，佢當佢入一個 job record 嘅時候咧，佢可以試咧學唔同部件，咁每個部件咧佢都 maximum 可以入5張相嘅，咁而備註嗰度佢即係備註，另外試得完唔同部件之後咧，其實佢有個備註可以填嘅，備註嗰度又可以upload 5張相嘅 maximum。咁 size 同 resolution 咧，我哋主要係5 MB 以下嘅，咁5 MB 以下，咁相信大部分嘅相都即係除非你用單反影啦，咁所以都可以即係搣到，即係電話影普通嘅電話影嘅相咧都可以 fulfill 到嘅。咁另外如果 RP 喺 reply 或者去叫做知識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 attach 一啲 file。畫一啲相上去嘅，咁 attach 嗰啲相都係同樣係呢、這個map 數啦，不過就暫時有 upload 一張嘅啫，係咁就係咁多，希望解答到你嘅問題啦。
係啦，咁我見到有條新嘅問題咧，就係問如果判頭冇寫 logbook，RP 可唔可以自己寫 logbook 嘛？因我哋有時要做 spot check。係啦，嗱，我哋依家 existing 嗰個digital logbook 嘅機制咧，就係講緊話基本上你哋一定係需要有嗰個判頭咧，係要寫咗個 logbook 喺裏面咧，係要寫咗一個 job record 先。咁based on 呢個 job record 咧，咁你哋作為一個 RP 或者 RP 嘅代表啦，咁你哋咧就可以based on 個 job record 咧，一係咧就用知識日誌內容嗰個功能咧，去寫翻一啲備註出嚟。咁通常一般嚟講，知識工作記錄咧就係講緊話你真係去到現場，咁然後你即係都確認咗個工程人員有做佢相關嘅工作，咁然後之後咧，咁你就會寫翻一個知識嘅一個記錄啦，亦都可以寫翻一啲備註，例如話確認佢已經完成工作，然後再亦都可以 upload 翻一啲相上去嘅。咁另外我哋有第二個功能就係話一個回覆嘅一個功能啦，就係俾一啲同事就係話例如佢未必一定係確認嗰個工程係有完成到，但係佢可能係即係都想寫翻啲 remark 係同個工程有一啲關係嘅，例如寫話例如到場或者係確認個工程人員係有到過場嘅咁樣。咁佢亦都可以寫翻一啲相關嘅一啲回覆，然後亦都同樣係可以 upload 翻啲相上去嘅。咁我頭先所講咧，就係兩個方法係可以俾大家係可以喺 digital logbook 裏面去寫翻一啲remark，而呢個 remark 亦都係可以透過個 app 啦，或者係個 web portal 可以去上載到你哋個 remark 嘅。但係你話如果個判頭冇寫 logbook 咧，你話 RP 可唔可以自己寫 logbook 咧？其實暫時就冇呢一個功能嘅，係啦。但係你諗到，如果你係做 spot check 嘅話咧，其實基本上應該都係即係 base on 佢有一啲 job record 咁樣，咁然後你先會然後你先會就住 job record 再寫翻啲 remark 咁嘛。咁所以即係我哋依家睇翻嗰個 logbook 個流程個用法上邊咧，應該都係要有個判頭寫咗 logbook 咧，你哋先可以喺上面再留翻啲 remark 咁樣嘅。好啦，咁我哋再見到一條問題。嗱，現時對於 RE 或者 RW 填寫 digital logbook 有冇時限？咁頭先我哋嗰個分享，我哋就即係都想仔細啲再同大家講一講，我哋依家係冇一個時限嘅對於 RE、RW 填寫 digital logbook。咁嗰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依家見到就係有一啲工程人員咧，佢哋依家可能都未話太熟習 digital logbook 嗰個運作，係啦。咁再加上我哋依家係一個階段咧，仍然係鼓勵大家去用，而未去到話強制大家去用啊嘛。咁所以喺暫時呢一個階段咧，我哋都係覺得唔 set 一個時限咧，係會幫助到個 RE、RW 去熟習到個系統，令到幫助到佢哋係可以填寫個 job record 係填得更加齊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呢個會係即係唔會話永遠都係冇一個時限嘅，因為我哋都了解到，如果我哋 set 翻有個時限嘅好處咧，就可以確保翻嗰個worker 佢真係填個 job record 嗰陣咧，佢係個 memory 都係 fresh 嘅，即係話佢起碼佢知道自己係 upload 啲乜。即係你諗下，如果佢真係隔咗一個月先 upload 個 job record 咧，我哋都明白到嗰個 job record 可能即係嗰個真確性可能都係未必係好準確。咁所以嚟緊咧就住翻我頭先所講啦，我哋其實嚟緊係會有一個 timeline 就會話幾時我哋係會宣布要強制用啲 digital logbook 而廢除紙本工作日誌。係啦，咁呢一個 timeline 咧，其實就係講緊話當我哋 set 咗呢個咁嘅 timeline 嗰陣咧，其實我哋就會慢慢收緊翻我哋呢個時限嘅限制㗎啦。咁到時咧，我哋就 expect 咧係可能喺我哋強制話要用 digital logbook 之後咧，我哋就會收緊翻要求啲工程人員喺一定嘅時間之內就要 upload 嗰個 job record。如果佢冇辦法喺一定時限內 upload 個 job record 咧，佢就需要係真係同我哋一般法例部可能即係要俾翻一啲解釋我哋咁樣，
了解翻佢嗰個情況係乜嘢，例如啊，可能佢嗰個電話可能真係有問題，upload 唔到 job record，或者可能係我哋個 system 有問題咁嘅情況之下，佢有一啲解釋俾我哋咧，咁我哋先會俾佢哋係喺 digital logbook 裏邊係 upload 翻個 job record 嘅，係啦。咁不過呢一個暫時嚟講，我哋喺現階段就唔會強制逼佢哋有個時限先咯。好。之後跟進啦，我見到有同事問到話啊，有時判頭咧就冇即時填寫翻啲 dropbook，變相咧就我哋要等到佢哋填寫後先可以填。咁呢個係正常嘅，其實紙本嘅 logbook 咧都係你填完，即係佢哋見到個判頭填完之後，你先可以你先可以去知悉㗎嘛。咁所以同有見及此，其實我諗喺 digital book 嘅世界都係一樣，只不過其實佢用 digital book 咁佢就更加要可能鼓勵佢哋去用啦。咁就即時填寫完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落到去知識啦。咁其實講真大家都我相信都做得好好，可能做 spot check 睇翻可能即時今日本來係有嘅喎，點解冇嘅？咁相對 follow up 嘅事情咧，咁就應該係揾翻承辦商，喂，盡翻填翻你先可以去叫做知識啦，或者回覆啦咁樣咯。我都相信呢個係一個適當嘅處理方法，係啊。係咁，我哋收到有條新嘅問題啦，就係問 Will the actual location of RW be recorded in the system when filling out job record？咁其實我哋簡單嚟答咧係會嘅。咁嗱不過我再簡單解釋下先。咁其實我哋依家 digital logbook 個 system 個設計咧，就係喺佢個 RW 咧喺個 app 嗰度填個 job record 嗰陣咧，佢係會喺兩個 instance 咧就會 prompt 佢去問佢可唔可以攞佢個 GPS 嗰個 location 嘅資料嘅。咁第一咧就係佢開始填嗰單 job record 嗰陣咧，佢揀咗佢個 location 之後咧，咁嗰一刻咧會即係 prompt 問佢肯唔肯去share 佢嗰個GPS 個 data 啦。咁呢一度咧，我哋係呢一個係第一個 instance 係會問佢嘅。咁當然嗰個 RW 咧，暫時依家嚟講，我哋講嘅話，我哋都係鼓勵大家去啲 RW 去用呢個系統啊嘛。咁所以我哋暫時係唔會強制要求佢一定係要 upload 自己個 GPS 個 record 嘅。咁喺第二個 instance 咧，就係當嗰個 RW 佢完晒成單 job 啦，佢真係 upload 個 job record 嗰陣咧，咁一樣我哋都係會再 prompt 先問佢即係我嗰個 RW 嗰個 location 嗰個 GPS location 咧，佢要唔要我哋 record 咗佢嘅？好啦，咁喺呢兩個 instance 之下咧，嗱佢當然佢有權係唔 upload 啦，但係如果佢話佢願意係提供個 GPS location 嘅話咧，咁喺我哋個系統咧，我哋就會比較下佢依家身處個位置同埋嗰部 lift 嗰個位置之間係唔係接近，係啦。咁當然嗰個接近嗰個 range，我哋 set 咗一個 specify 嘅一個距離嘅。咁如果佢係喺嗰個within 嗰個距離之內咧，咁我哋就會 record 話 yes，
佢係喺嗰個工作距離範圍之內。咁但係如果佢本身佢嗰個GPS 個距離係離個 lift 係好遠嘅話，咁就會反之咧就係 no 啦。咁即係話佢唔係喺嗰個工作範圍之內啦。咁所以我簡單嚟講咧，我哋只係會記錄 yes 啦，定係 no。誒係啦，即係佢係咪喺嗰個工作範圍之內，定係不在嗰個工作範圍之內？係啦，仲有第三個 option，當然就係佢如果佢唔肯提供佢個 GPS data 咧，咁我哋都會記錄翻話沒有相關 GPS 嘅記錄可以提供啦。咁就有呢三個咁嘅選項係可以喺我哋 digital logbook 嗰度睇翻咯。咁咁所以即係其實咧，我哋簡單嚟講，我哋係唔會真係喺 digital logbook 裏面 show 到佢 access 嗰個 location，我哋只係會有頭先嗰三個 data 係可以俾大家睇到嘅。咁同埋暫時呢三個 data 咧，只係我哋GLD 嘅同事係可以睇到嘅啫。咁但係嚟緊咧，我哋都計劃喺嚟緊嘅 enhancement 咧，都會開放埋俾啲 RP 或者 RP 嘅代表，包括trading fund 嘅同事啦，都可以睇到佢哋究竟係唔係喺嗰個工作範圍之內，同埋佢哋有冇提供嗰個 GPS 嘅記錄嘅。係，唔該晒。張相本身有 data。係，我知道，係啊，我話啊，見到 Grow Up 嘅問題就係講話啊，佢哋 upload 啲相 take 啲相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到EXIF 即係嘅 data of the photo 啦，即係佢可能影相嘅時候都有啲 location 嘅 data 喺我個位置度啦，咁去 check 個 location。咁我哋都 consider 到其實我哋本身 set 嗰兩個關卡去 check 佢嘅 location 咧，其實都叫做足夠啦，叫做去喺可能一去開工同埋收工嘅時候，其實都係演繹翻佢開工嘅時候去平時如果紙本 notebook 嘅時候去打一打卡，即係同個管理處講聲我開工啦，咁之後收工咧又簽個名咁樣，咁都係模擬翻呢個兩個關卡去。叫做 tap 翻佢喺邊個 location，係咪喺個 location 範圍內啦？咁所以我相信其實呢兩個關卡可能都已經足夠去 prove 到啦，叫做去佢哋嘅 location 係 within 呢個範圍內咁樣咯。係。咁下一個問題，好啊，咁我再答下一條問題啦。咁見到有位同事問：請問如發現 Digital Logbook 基本規格內的資料有錯誤，RP 或 RC 有冇權限可以更改或更新咧？咁暫時嚟講咧，RC 係有一個權限係可以 update Digital Logbook 個基本規格裡面嘅一啲資料嘅。咁頭先我哋亦都做咗一個 demo 啦，係啦，就係喺我哋 Digital Logbook 日誌列表裏面咧，你撳入嗰本你話想更新資料嘅嗰本 logbook 啦，你撳咗落去之後咧，咁其實咧就有一個位係可以俾個 RC 咧去更改佢嗰個資料嘅或者一啲規格嘅。咁當然佢更新嗰陣咧，唔係話憑空咁樣就可以更新嘅，咁佢都要 upload 翻一啲證明嘅文件俾我哋。咁我哋暫時嚟講咧，就會接受例如 RE 佢提供嘅一個檢驗報告啦。或者係 RE 嘅一封即係證明信，就 declare 自己有 check 過嗰個新嘅規格係正確嘅咁。
咁我哋有收到呢一啲咁嘅資料之後咧，咁我哋亦都係 check 過係正確之後咧，咁我哋就會approve 咗一個RC 嘅一個 application，然後去容許佢哋去即係 sorry 係我哋EMSC 我哋會更改翻我哋個 database，然後喺 digital logbook 裏面咧會 show 翻個新嘅資料出嚟嘅。係啦，咁當然喺呢一個咁嘅 application 咧，都有即係我哋要啲時間去 process 呢個 application 嘅。而喺我哋 process 嗰個 application 嗰陣咧，其實我哋係會 show 翻新嗰個規格嘅資料啦，同埋舊嘅規格資料出嚟嘅。係啦，兩個都會 show 出嚟嘅，係等到我哋真係審核完成咗之後咧，就會淨係 show 翻新嗰個規格資料出嚟㗎啦。係啦，咁暫時咧 RC 係有呢個咁嘅功能嘅。咁但係 RP 咧，我哋暫時就冇開放呢一個功能，所以如果大家見到你哋嗰個 logbook 嗰個規格係需要更新嘅話咧，你哋可以聯絡翻你哋嘅 RC，由佢哋去安排翻佢哋嗰個 RE 去即係都 check 翻 double check 翻嗰個新嘅規格係正確，然後就入翻個 application 俾我哋咯。係，唔該晒。好，之後都見到 follow up 嘅問題就係話，如果有 RW，其實係要即係可能有某啲特別情況，佢翻到屋企之後先去填翻啲 record。咁其實咧嗰個 EXIF data of 嗰張相咧，其實 即係其實可以 prove 到佢嘅 location 啦。講真，其實呢個 function 其實都我哋可以諗下個 feasibility 可唔可以加埋入去嘅。講真，不過講真呢啲location 或者呢啲 function 其實都係防到君子防到小人嘅。咁講真，因為如果佢哋要去整啦，咁樣佢可以喺嗰個 location 影，即係之前影定某啲相，即係可能你主要係 concern，可能佢之前影到某啲相之後就無限 upload 上去喎咁樣。咁但係如果佢真係要做到，可能係喺某個 location 影另一部電話咁樣又得唔得咧？可能都有好多五花八門嘅窿窿罅罅佢可以做到嘅。不過你啱啱講到其實 somewhere 呢個都可以防到君子啦，但係真係要即係都會有一啲叫做即係而家科技好發達啦，講真做一張相都可能好容易。咁所以講真，如果要我哋主要都係想鼓勵佢哋用啦，咁同埋相關嘅可能RP representative 其實喺現場其實相信都會見到啊某啲人喺度做緊嘢咁樣。咁我諗再加埋我哋頭先所講啊一開始又 check 翻佢嘅 location，last 又 check 翻佢嘅 location，可能我哋都諗下你有冇呢個 availability 加埋啊？如果係啲相嘅EXIF 檔究竟係咪可行咧？咁我哋團隊都會攞 take into concern 嘅。咁希望即係都多謝你嘅意見，可以優化到成個叫做嘅嗰個 security 或者一個個準確性啦、真確性咁樣。係啦，咁見到再下一條問題就係 Can you show the page with proposed correction and old record of particulars？咁為咗可以俾大家再睇一次我哋呢個更新規格嘅申請係點樣做，係啦，咁所以我哋依家咧我哋會喺我哋嘅 UAT 牆嗰度咧再 demo 一次呢一個更新記錄係點樣做嘅。不過大家都要記住啦，呢個更新記錄嘅申請咧，只係可以由 RC 去提交，就RP 即係 trading fund 其實係唔可以咁樣提交嘅。係啦，咁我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啦。咁一開始其實咧，
呢個係 UAT RC 嘅角色。咁 RC 咧可能見到某部 lift 其實有啲規格唔想更新喎，就會 click 右上角呢個更新規格啦。咁之後可能轉某啲 record 啦嘅時候咧，咁就確認啦。確認咗之後咧，其實佢就要誒就要上載某啲資料啦，咁呢個 demo 資料啦，咁其實上載一啲 RE 簽署嘅展面報告或者係證明書啦，咁再交翻相關嘅資料啦，咁就可以確認。咁確認完成咗之後咧，其實喺呢個規格入邊咧 show 到嘅嘢咧，就係本身 originally 嗰個速度，即係改之前嗰個速度啦。有一個仲會加咗一行咧，就係呢個 RC 申請咗嘅一個叫做更新咗嘅數值出嚟嘅，或者更新咗嘅年份咧，或者更新咗一啲待審批嘅嘢嘅。咁呢啲叫做個 show 咗出嚟咧，其實如果當我哋同事審批完咗之後咧，而個數值係確認咗係1.5喎，咁確認咗個控制器嘅年齡係54年喎，咁我哋個 system 咧backend 咧就會叫做 update 咗，update 完之後咧升翻啲 data 過嚟咧就自動叫做審批咗㗎啦。咁就會自動 update 翻啲資料嘅時候咧，就冇咗下邊嗰行，而上邊嗰行就變咗1.5，呢度就做咗翻啲 update 嘅 data 落去。咁成個流程就係咁樣。咁所以相關嘅 RC 其實都可以喺個日誌規格嘅更新記錄咧，睇翻佢一啲申請咗嘅規格嘅管理咧，係個狀態係已經審批咗啦、撤銷咗啊、拒絕咗啊，定係待審批。咁呢啲都可以喺呢個日誌規格更新記錄度一目了然嘅，係啦。咁而頭先所講到嘅藍色呢啲字咧，其實係全部人都係睇到嘅，即係包括即係擁有呢個logbook 嘅存取權嘅同事，可能即係其實可能你我係 HSD 嘅咁樣，咁我嘅 RC 其實改咗呢啲嘢喎，咁其實擁有呢本 notebook 存取權嘅所有人咧都可以見到呢啲藍色嘅字，即係有 RC 係申請過呢啲更新係待審批嘅。咁當 叫做成個 system update 咗嗰啲數字都 update 埋嘅時候咧，咁就直接冇咗啲藍色字，就直接 update 咗啲字啦，嗰啲數值啦，咁樣。我哋另外仲見到咧，答咗呢個先。而家 RERW 關於呢個時限嗰個答咗啦，都答咗啦。
係啦，咁我哋都仲見到有條問題就係 in the search criteria can you search for maintenance contractor or particular property management companies or government bodies? Thank you。咁即係我相信呢條問題就係問我哋喺日誌列表啊嗰啲進階篩選嗰啲位置咧，我哋可唔可以揀一啲用一啲 filter 嘅形式咧去揀翻一啲屬於某間 RC 啊或者某間 RP 嘅一啲咁嘅 lift 或者梯嘅？咁其實我哋都係可以做到呢啲功能。咁我哋依家做少少 demo 咁俾大家睇下點樣可以做到呢個進階篩選啦。嗯，咁其實進階篩選入邊咧，其實都可以揀翻相關嘅安裝嘅承辦商啦，或者保養嘅承辦商，其實都可以係揾到嘅，或者甚至係分包嘅一啲保養承辦商都可以見到嘅。咁但係如果講啱啱所講話相關嘅 RP 咁樣，其實就呢個進階篩選係冇呢個相關嘅 RP 嘅 function 去睇到嘅。咁主要係 sort by 一啲承辦商。係啦，但係其實咧有一個功能咧，我哋叫做組別。咁組別呢個功能咧，係俾大家去分翻某一啲 lift 或者梯，例如佢哋係一啲可能屬於，例如一啲唔同嘅 category，例如有一啲係屬於康文署嘅 lift，有一啲係屬於警務處嘅 lift，即係純粹打個比喻咁樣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用一個組別嘅功能咧，將呢啲咁嘅 lift 咧就分成唔同嘅組別。咁當你分咗佢做唔同嘅組別之後咧，你就可以透過呢個進階篩選嘅功能揀咗個組別咧，咁你就可以 filter 走淨係 show 呢一個組別裡面嘅一啲 lift 同埋梯嘅資料㗎啦。咁就好似依家我哋熒幕所見咧，咁我哋係啦，可以用呢個組別就可以做一個進階篩選咁。咁所以即係都可以透過大家嘅一啲 customize 你哋自己一啲組別咁樣咧，去滿足翻你頭先所講話一啲 particular government departments 嘅一啲要求嘅。係啦，咁我哋見到即係依家暫時都大家冇一啲新嘅問題啊。咁其實時間都差唔多㗎啦。咁當然我相信大家一路用嗰陣咧，其實都即係可能會陸續會遇上一啲問題，想問翻我哋 Digital Logbook team 嘅。咁其實有兩個主要途徑可以問我哋啦。咁第一咧就係可以打翻我哋有個Digital Logbook 嘅 hotline 嘅熱線嘅。咁呢個 hotline 熱線咧，例如大家可以喺我哋 Digital Logbook 嘅一個主題網頁嗰度咧，都可以揾翻呢一個 hotline 熱線嘅號碼嘅，係啦。咁另外咧，如果大家想有一啲 written 嘅一啲問題問我哋喎，咁亦都可以透過 email 去問翻我哋嘅啦。咁嗰個email address 就係 digitallogBooks@emsc.gov.hk 咁樣。咁係啦，大家都可以問翻嗰啲相關嘅問題嘅。咁我哋依家我哋同時都會喺畫面。繼續係啦，咁撈緊。係我哋依家個畫面撈緊啦，咁我哋就即係都希望依家可以喺我哋個網上面嗰度 show 翻俾大家睇頭先所講嘅一啲資訊咁樣，咁大家可以再寫翻低或者 cap 翻個圖咁。
係啦，冇錯啦，就係呢一度啦。咁我哋有我哋嘅熱線啦，咁係啦，我哋嘅熱線咧，我哋有兩條熱線嘅，咁分別就係我哋如果喺資訊科技上面有啲問題，就可以打374188880啦。咁如果係純粹喺用呢個 Digital Notebook 上面有一啲問題咧，就可以打我哋嘅熱線97616685嘅。咁我哋個熱線咧係喺我哋嘅辦公時間，即係星期一至五嘅上午9時至下午6時嗰陣咧，先係會 operate 嘅啫。咁當然啦，如果呢段時間以外大家都有啲問題嘅話咧，都歡迎大家係可以透過電郵向我哋去表達翻一啲建議或者意見嘅，係啦，或者有啲問題都可以send 翻去呢個電郵度嘅。咁就係以下呢一個 digitallogBooks@emsc.gov.hk 嘅 email address 係啦。咁我哋都有專責嘅同事啦，咁收到大家嘅 enquiry 咧，都會盡快去回覆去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咁唔該晒大家，係你拿噶啦，唔該晒。